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美聯物業嘅 Jenny。咁今日咧帶大家嚟睇西貢嘅一個全新臨海項目。咁佢嘅發展商咧就係華懋啦。呢一個樓盤名稱咧就叫做 White Sand Cove 白沙灣畔。咁咧佢成個樓盤項目咧總共係有40個單位啦，而當中咧6間係獨立屋嚟嘅，而所有單位咧戶戶都係向海。咁我哋睇一睇呢一度會所位置啦，以40戶單位嚟講咧，呢一個會所咧係相當大同埋足夠噶啦，有宴會廳啦，亦都有一個小型嘅聚餐區啦，亦都有健身室，同埋最吸睛嘅觀景位，可以望到我哋白沙灣海景嘅。咁呢一個樓盤咧開賣至今咧，其實已經火速成交咗一間獨立屋噶啦。咁大家望一望，我身後咧就係5號屋啦，成交咗嗰一間啦。佢嘅實用面積咧係2190幾尺嘅，而成交嘅尺價咧係28,400蚊。咁我哋一陣咧就會帶大家睇一睇咧一個差唔多尺數啦，相同 layout 嘅獨立屋，睇下佢值唔值呢一個尺價。每間洋房都設有前後花園，我哋而家先睇睇交樓標準啦。除咗擺喺呢一度嘅畫之外，其餘所見即所得。一入到門口就見到外面嘅白沙灣海景。每一間屋都有私人電梯，亦都可以從地下車庫搭電梯上嚟嘅。每間洋房都朝向東北，而喺左前方就係康湖居啦。康湖居嘅臨海洋房近呢2年嘅成交尺價咧，大約要2萬蚊左右，而佢嘅入伙日期咧就係1985年至1987年。講返呢一個樓盤啦，呢一套海景獨立屋咧係有3間套房，其中仲有家庭廳。主人套房同埋客廳嘅景觀一致，都係朝向東北，外望白沙灣海景。再可以對比一下西貢市中心嘅133 Portofino， 同樣係樓齡比較新，帶有私人電梯嘅獨立屋，景觀咧就望返西貢海景。嗰邊嘅成交尺價咧係25,000幾去到28,000幾，而地理位置咧喺西貢市中心。相比之下，似乎白沙灣畔嘅交通選擇比較多，來往九龍同埋將軍澳咧需要10零分鐘啦，而且咧呢一度可以步行去到康湖居嘅超市。再同大家睇一個平層特色花園戶。呢一個樓盤嘅分層單位咧，實用面積係由833尺去到1670尺。咁而家介紹一個中間尺數嘅單位。呢一個單位嘅特色之處咧，佢係1100幾尺啦，但係做到4房2個套房嘅設計，而且係單邊大花園，每一間房咧都可以去到自己嘅私人天地。值得一提，每一個廁所都有窗，同樣係交樓標準，所見即所得，同樣都係朝向東北嘅。
呢個屋苑嘅車位比例係1:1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嚟睇樓，歡迎嚟聯絡我啊！我係美聯物業嘅 Jenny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